2025 M2 第4條，咁佢呢條 matrix 相對上都幾無聊下嘅，咁啊比較似一啲簡單嘅 text exercise 啦。咁呢條片應該好短嘅啫。好啦，如果佢開始俾個 C matrix，俾個 D matrix 你，咁啊話你知嗰個 K 令到即係想揾個 K 啦，令到 CD 等於 DC 咧，咁其實就係直接乘開，跟住就 compare 嘅啫。咁所以啦，應該就係叫做 K。應該就叫做 K 乘以K1啦嚇，負1 2啦，咁啊乘以呢個2K 減3 K 加3負4，呢個應該係 CD 嚟嘅。佢話等於 DC，D 就叫做呢嚿嘢，咁啊然後咧就 C 就叫做 K 1負1 2啦，咁啊直接乘開㗎啦。咁一般我都係教橫乘直嘅，呢個乘呢一個，咁即係2乘 K 啦，再加個 K 加3。再加個 K 加3，唔好嫌慢啦嚇。雖然你應該係可以做得快啲，或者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做得快少少嚇。不過我想考慮到其實有部分同學咧未必個 level 咁高，可能啱啱學完乘數就已經睇呢條片啦，或者根本上都唔知咩 matrix 嘅，咁我就講得慢少少。跟住咧就應該係呢一個乘呢一個係啦，即係 K 乘以 K 減3同埋1乘負4，我哋就會加埋一齊，即係減4。繼續啦，負1乘2咧就係負2啦。我哋跟住落嚟係處理呢一個同呢一個，呢兩個相乘係負2，再加呢兩個相乘咧就叫做2乘 K 加3。最後就應該係呢兩個相乘啦。負1乘 K 減3咧就係3減 K， 另外2乘負4咧就叫做負8。咁佢就應該係等於隔離啦，隔離又係一樣啦，橫乘直啦。係啦，2乘 K 就減 K 減3，咁啊呢個乘呢個咧就係2再加2乘 K 減3，咁啊然後呢個乘呢個咧就係叫做 K 乘 K 加3加4，最後啦呢個乘呢個咧就係叫做 K 加3減2乘4，叫做8啦。咁所以好快化簡咧，整嘅係 2K 加3 2K 加4，有啲整嘅係 K square 減 3K。就減4，跟住就應該有個叫做負 K 減5嘅，咁就右手邊就叫做 K 加3啦，K square 加3K 加4啦，然後就咗叫做2K 2減6就叫做負4，最尾一個叫做 K 減5嘅。咁當兩個 matrix 係 equal 嘅時候，我哋應該會考慮對位咧係 equal 嘅。咁無論你對邊個位 equal 都好，其實都係得一個答案嘅啫。係因為佢今次 set 好個題目俾你嘅，原則上咧你就要確保全部人應該係一模一樣先啱嘅，係啦，即係話2K 加3係等於 K 加3，首先你應該 solve 到2K 叫做 K 應該會係0嚟嘅。咁你好快咧，你嘗試代一代落去，其實 K 係0，代落呢度0 0減4 0減4咁啊，即係負4等於負4咯。跟住啦，0加4就4啦，0 0 4咁又係4。最尾0減5同埋0減5都係一樣，係啦。咁我相信其實你寫到呢一度咧，已經係攞到個3分 full mark 㗎啦。應該就唔算好大障礙嘅，即係你試下將佢寫開佢，然後咧就 expand，即係執到呢個樣，點都有一兩分㗎啦。另外咧就執到你係最尾係邊個同邊個 equal，同埋邊個係個 conclusion，咁啊其實就已經可以㗎啦。